Hello，好想自我介紹。我係住喺日本東京江戶川區嘅 Coco， 嚟咗今年20年。其實我係讀書咧係25年前嚟日本嘅。咁其實我中間咧都不斷冇間斷過講日文。咁咧其實我原本嘅工作咧係一個美甲師，呢個係我喺日本考美甲師咧，其實要考如果我想考再高一個，因為呢個已經係第2高㗎喇，最高嗰個咧係日文教師牌。咁但係其實嗰個咧係同你教嘢個內容係完全唔一樣。咁無論如何，考3級、2級、1級、低級、中級、高級，仲有考一個有關腳嘅 nail care 嘅certificate， 仲有一個就係衛生管理嘅 certificate， 即係總共8個。我自己再俾錢去考用磨機，其實呢個係唔需要，但係因為我好想去用日文表達，同埋點樣可以更容易明白去教好我啲學生，所以呢個係我嘅培麗多嚟㗎1級。但係我都會再考埋美甲老師牌，嗰個係連日本人咧都20%、30% 合格率，呢個都係水晶甲現場。好，題外話，今日咧好想同大家講，今年47歲，我想講喺日本我嘅婚姻唔係好好，但係咧我喺日本讀好多嘢，我覺得咧進步令我好快樂。我有好多牌㗎，我都仲有2個係關於一個就係可以去老人院同埋弱能人士嘅庇護工場裏邊做手甲嘅牌，一個咧就係我可以帶弱能人士、智障人士去街一齊玩，我要照顧佢嘅牌。其實我係有少少呢個傾向，我有憂鬱症啦，而家都食緊精神安定劑啦，但係咧係啦，呢樣嘢係咯，想講自己少少。今日我最想講係咩咧？喂，真真係咩嚟嘅咧？就係我去報名啊！日文老師啊，我嘅同學全部都係日本人，佢哋對我好好奇啊，因為佢哋嘅將來對象就係外國人，但係我呢個外國人就去考日文老師牌，所以好開心啊！同埋呢間學校係一個好 professional 嘅老師，佢話呢間學校係精英咯，裏邊嘅學生，所以我就去咗啦。題外話，上次好得意就係我去到，因為呢間學校同時都有其他嘅嚟日本讀書嘅外國人。我聽到2個，我落出 lift 嘅時候聽到2個喺學校裏邊有2個講廣東話人，我即刻好開心啊！因為香港好少香港人嘛。雖然我都試過俾一啲嚟日本住嘅香港人，我好熱情咁樣問佢嘅時候，佢哋嘅反應就係有啲 cool，但係咧我仍然都係冇減掉我嘅熱情。跟住咧佢話你都係嚟學日文㗎，跟住我有少少尷尬，我話我係嚟學考老師牌嘅。咁哇好勁啊！咁樣雖然一啲都唔勁，因為其實我係中學畢業啦，我嚟日本我淨係讀過1年日文啦，我啲日文係喺我工作上面得到嘅，唔係話哇你嚟日本實識日文啦。其實我識好多朋友嚟咗日本好耐，日文都我唔夠膽講自己好叻，但係我好知道日本嘅文化，我知道用日本嘅文化去講日文，令到我啲客人好中意我。因為我聽到好多人成日都話嚟到日本俾人歧視，但係我感覺我都係試過1-2次。但係日本人，唔好講日本人啦，我會覺得雙向，你用乜嘢嘅態度去同人哋講嘢咧，佢會對翻你好。以我所知，以我嘅經歷，我覺得有1成係唔特別嘅，可能歧視啊，唔中意外國人啊，
有90%咁樣，90%都係好好啊！我啲客人全部都好好。佢啦，我哋過嚟，呢個係我嘅店長，過嚟啊！我哋佢係狗嚟噶，我叫佢會嚟噶，嚟唔嚟咧？佢啦，我哋佢啦，唔好猶豫啦，過嚟啦，過嚟，佢啦，哎呀，來てくれる。佢係我嘅店長嚟噶，救星嚟噶，都係我嘅男朋友嚟噶。呢個 channel 咧，我係好想支持嫁嚟日本嘅香港媽媽。我最近上咗2堂啦，佢有個叫做 Culture Shocking， 20年真係經歷唔少啊！我睇完之後咧，哇，想流眼淚啊！一個係 U 嘅形狀嘅，就係由你初頭唔習慣，經歷初頭好開心好高，乜嘢都好新奇，忽然間落去，因為你 culture 嘅唔一樣，落咗去低點，慢慢你又再升翻。呢個係 U 字嘅 curve， 佢嘅統計，我係 W。下次再話俾你聽，因為今日呢段片我唔係想講呢啲嘢嘅。